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嘅湯呢，就鮑魚雞啦，所以呢個主角就係鮑魚同雞，加個豬展肉嘅做配搭。煲湯嘅料就係淮山、百合、海玉竹、蓮子、薑同蔥出水嘅，就一目了然，就咁多。阿媽廚房，因為雞嘅本身嘅味係濃嘅，咁你鮑魚鮮味嘅，所以我就唔想用呢啲藥材嚟蓋晒兩種味道，簡簡單單就係4樣嘢。百合有滋潤嘅，就用水浸一浸，唔使浸太耐嘅。嗰啲淮山咧就健脾，淨係沖洗下。蓮子都唔使浸噶，就凌晨作用啦。玉竹咧就切開一片片咧，就等佢出味啲嘅啫。我唔會落杞子，因為杞子係醋，雞亦都係帶有醋嘅。呢度有3種唔同 size 嘅鮑魚，佢哋都係叫做 BB 鮑，但係咧產地咧我估計應該係內地出噶啦，半濕唔係全部乾晒嘅。嗱，你可以1蚊嚟到因下個 size 有幾大，一斤有80頭。咁幾多頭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有幾多隻？呢個係我前年買乾到透嘅個色水，嗱，大家可以分到分別。呢啲唔係發毛，係海水裏邊嘅鹽分嚟嘅，擺咗耐之後咧會出嚟嘅，所以唔好以為發毛就掉咗佢。用普通嘅清水嚟到浸鮑魚得噶啦，之後再用薑蔥出水。呢個就係浸咗1晚嘅鮑魚，呢個未浸嘅。呢個就係浸咗1個鐘嘅鮑魚，個比例係會大咗啲嘅。呢個就係浸咗1晚嘅水，色水咧其實帶少少黃色嘅深啲嘅，碗底唔係好多沙啫。呢個頭係唔要嘅，睇一洗佢睇下唔污糟嘢喺個頂嗰度，抹開嚟睇下，同埋呢個邊啊，再洗一洗咯，乾淨啊！買一嚿細錢咧就咁大噶啦，雞已經係半隻啦，所以咧豬展肉唔使落咁多。呢個係1半嘅豬展肉，點解要用薑蔥出水咧？因為嗰啲鮑魚咧喺海嗰度咧，始終有陣腥味啊！嗱，你一掉啲薑落去，同埋蔥落一齊，掉啲鮑魚落去，水滾咗咧就撈翻上嚟啦，唔使滾咁耐噶啦。啲蔥同薑都唔要噶啦，淨係要鮑魚咋。啲水可以倒咗佢，加入2公升嘅水，放入玉竹先，放埋啲配料。因為鮑魚咧比較煲耐啲啊，所以咧我就先放鮑魚落去。煲緊鮑魚嗰陣時咧，我就處理隻雞啦。因為隻雞唔使咁早落，所以唔使咁早整。呢啲黑色嘢你切咗佢啦。老實講，煲雞湯係野味好多嘅。而家可能啲雞嘅飼料唔同，所以咧啲人飲咗雞湯之後咧就有失眠煩躁。所以我好多時嗰啲湯水咧，多數係用豬展肉，就好少用雞。但係今次因為煲鮑魚，所以我就用雞。我又試下我飲咗之後係咪成晚喺度眼光光。好多人煲雞湯咧就會去咗雞皮，但係咧雞皮都有營養喺度嘅，我會留翻。一隻雞洗乾淨啦，我就唔會用鹽醃，因為唔係蒸雞，唔係燜雞，所以咧原裝味道。將豬展肉嚟出水。水滾啦，我落肉落去，成隻雞落去啦。嗱，啲湯煲好多係睇起幾白，啲雞油都唔係好多啫，就係呢度先有啲雞嘅油，撇咗佢都得噶啦。嗱，好明顯嘅分別咧，你睇個白色呢個黃啲嘅，呢個就係浸咗1晚嘅。呢個咧就係今朝先浸嘅鮑魚。飲咗呢個雞湯之後咧，就瞓得好好喎。如果你話飲咗雞湯會失眠，我可能基於有2種因素。第一因素就係個配方，第二個因素就係你自己本人真係好瞓唔着咧，咁啊唔該你揾醫師商討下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